晴晴，呢度好多蚊喎，點算啊？咬就咬咯，唔咬就唔咬啦。咁不如翻屋企啦，咁多蚊。唔緊要啦，咬就咬，唔咬就唔咬啦。咁啊，好啦，玩多陣好嘛？好啦，玩多陣啦。咁而家去玩咩啊？落地先啦。你識唔識落？啊？自己識唔識落啊？喺嗰度落噶。點落好咧？點落好咧？點樣落好咧？爸爸扶住咧。點樣落好咧？我玩咩嚟㗎？你中意？我中意。我睇住先啦。我女子戴住我隻腳。你係咪傻豬嚟㗎？咁都好玩嘅咩？係啊，好玩啊！爸爸，你條眼匿埋啊！邊個？我匿埋喎。得你同我點玩啊？一陣唔見咗你爸爸喊㗎？唔會啊，我翻嚟㗎。會翻嚟嘅咩？係啊。喂，你個水樽咧，快啲揾翻個水樽先啦。呢棵樹葉係俾我媽媽㗎。點解咧？係啊，中意媽媽同爸爸嘛。咁就俾樹葉佢。係。有紮都俾你㗎喎。你頭先摘咩俾我啊？嗱，一紮俾你㗎。小心有蟲啊！嚇？小心有蟲仔啊！我知道，有蟲仔，有蟲仔嘅咩？冇蟲仔。好啊，我哋行翻入去啊！我一陣幫你整乾淨佢啊！整乾淨咩啊？你嗰度啊，好多啲樹根啊、樹皮啊，喺條褲仔度啊，hold住條褲仔啊！係而家呢個公園係玩樹㗎。嚇？玩樹葉嘅呢個公園係嘛？係啊。啲玩具都唔好玩嘅。好玩。邊個好玩啊？呢個咯。咁細個你試下咯，你試下個上下梯快唔快？我當時喺個，哇！啲唔好玩嘅。呢個就我睇下，唔係好快喎。都唔快。都唔快。俾 BB 玩嘅。嚇？呢個俾 BB 玩嘅。都可以玩㗎。有花著。